話說頭先咧，其實我 NG 過一次，所以要再拍過啦。咁今日會同大家咧拍翻條烤片，係關於我之前喺 Gift Idea 同埋 Uppercase 嗰度買嘅嘢嘅，冇錯啦。咁其實我本來咧諗住係去 Gift Idea 嗰度買福包啦，但係好可惜咧，老闆話佢啲福包太好賣啦，已經賣晒啦，售罄啦，係售罄啦。咁我真係好興啦，聽完之後。搞笑啫，係唔會咁興講嘢興嘢，咁都買咗唔少嘢翻嚟啦。其實係為咗佢嘅小耳朵而買。咁小耳朵係咩咧？陣間就會同大家介紹㗎啦。咁首先咧就會講翻逐樣介紹買咗啲乜嘢。我第一樣喺佢嗰度攞上手嘅咧就係呢一本，噔噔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得清楚？還睇啦，唔好意思啊，畫面嘅問題。好，咁呢一個咧其實係 ALS 出嘅 ALS 嘅紙膠帶，我相信各位都已經或多或少都有一兩卷，甚至係成5、6卷啦。咁本人都有好多卷，但係好多都未拆啦。呢個係後話啦。咁我就見到啦，係 ALS 出嘅，咁所以咧佢上面咧有好多係 MT 嘅款嘅圖案啦，喺呢本簿上面啦，嗰張系列啦，Cupcake 系列啦。大家認唔認到啊？呵呵，係咪好認？係咪認到咧都係啦，而且咧佢唔係得個樣嘅，佢裏邊都好實用，好靚啦。咁係綠色嘅環間布啦，而且咧係有啲樹葉嘅圖案啦，襯翻我嘅冇錯啦。好，識我嘅人就會知道點解會襯我。好，跟住咧我就買咗呢個角落的生物啦，因為頭先我都講過係 NG 過，所以咧我已經拆咗。好啦，唔緊要啦。咁咧就點解會買呢本咧？其實我本身咧。角落的生物唔係好燒到我嘅啫，不過咧，由於呢本簿嘅顏色實在太靚啦，係 mint green，而且係有金箔，大家見唔見到閃靚靚嘅金箔喺上面？咁而且我好中意迷宮系列嘅嘢啦，咁佢就符合咗3個要求啦。咁咧就好多款啦，都好靚嘅。呢個款係可以接啦，不過咁勁細啦，可以接個 bosses 啦，同埋接呢啲擺台面應該好靚啦。嘅筆筆應該好開心。仲有咧就係呢個圖案啦。迷宮就係封面個圖案，而且係好有心機咯個設計，係背面都有印花圖案嘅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不過比較淺色。另外有呢個啦，呢個款就我覺得麻麻地啦呢一款。好，仲有呢一個野餐款啦，食飯團啦，搞到好肚餓咯，好肚餓。仲有呢一個打橫嘅草地款啦，呢個好得意咯，尋人啟事啦，見唔見到？跟住佢個設計對白啦，跟住黏埋晒，好得意啊！之後就扮偵探，想點啊？偵探企鵝。仲有呢個咧就搭地鐵咯，係逼爆晒左邊咯，好搞笑咯個畫面個構圖，右邊係冇嘢啦，跟住就有啲地鐵扶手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係啦，同埋呢款啦，呢款都幾清新嘅，係清新，仲有貼紙送啦，通常啲貼紙我都唔會捨得用嘅，冇錯啦。跟住咧就會同大家拆呢一個，大家知唔知講咩？冇錯，你哋真係好聰明，好聰明，佢係 Amifa 嘅 label 貼紙。咁咧，而且咧 Amifa 嘅嘢不嬲都咁經濟實惠㗎啦，所以就買啦，好難買㗎嘛，係咪？唔買就對唔住自己啦。咁買咗啦，咁同大家一齊睇啦，揾翻個開口先。好頑強啊你！好，咁就係6張一個循環啦，係咯。有雨傘啦、important 啦、open 啦，嗶啦好多啦，咁都幾抵玩嘅。咁其實佢係有24張啦。咦，今日都好少，唔緊要啦，係咯。好，咁就係呢個，終於捲翻。好，擺埋邊先。跟住咧就買咗2 set 嘅貼紙，我相信大家都俾呢一個系列燒過㗎啦。咁我而家先買啦，其實係因為我係見到呢款我就發咗癲咯。呢個係徽章款，大家係咪識得用 MT 嚟整徽章？可唔可以教我？其實我唔識咯，但係真係好靚咯呢款，我會唔捨得用咯，好靚咯！特別係紫色呢隻啦，同埋呢個啦，係咪羅浮宮啊？咁然後就買咗呢一 set，都好靚嘅，好夏威夷風情，熱帶水果 feel 啊！大家睇唔睇到咧 ？Focus 係啦，最中意呢個水果籃咯，真係好靚咯！跟住咧就會最後啦，因為我要儲夠錢抽小耳朵，所以就買埋呢2卷 MT 啦。首先呢款咧就係貓貓呢款，就係應該係咪呢個插畫家咧？大家認唔認得呢隻貓啊？係啊，即係咪有一款 MT 咧係用呢隻貓嚟藍色底嗰個？咁我就因為我本人比較中意貓啦，所以我就買咗呢一個。
重影系列嘅貓貓 MT， 咁都有10米嘅，都幾抵玩啦。同埋咧，我真係要嗌出嚟咯，我嗌出嚟啦，因為我揾到 Alice 咯，終於。其實之前見過嘅，不過礙於太貴，嗰時未有咁多錢啦，所以冇買啦。咁今次為咗湊夠數，同埋一來我真係要湊夠數，二來真係好中意呢款就買啦。咁就係愛麗絲嘅係咪 MT 城製款啊？叫做係啊，唔知啦。咁就都真係貴嘅，75蚊。咁白色嘅一款，因為之前見到啲人都係 sell 黑色啊嗰啲，咁我最中意白色咧就買咗啦。咦？點解可以呼吸？係咁就呢兩個啦。放埋呢邊先。好，咁就最後就要介紹，即係 Gift Idea 嗰度。最後我就因為買滿咗足夠嘅金額啦，所以我就抽咗小耳朵。咁小耳朵係咩咧？想俾大家睇下真心先，就係咁一款嘅。跟住就可能會問，咁即係咩咧？咁話説咧就係、我唔知有冇解釋錯啊嚇。如果係有補充喺樓下面留 comment， 唔係樓下係下面留 comment， 係啦。咁就係話啲 MT 咧，其實整嘅時候咧，卡摩兒嗰度咧，咁佢哋就有啲會突咗出嚟啦。咁就係呢啲部分啦。咁就係裁剪，即係有啲白邊突咗出嚟，咁你就可以用啦。即係本身佢嘅價值係人哋覺得比較低，但係喺 MT 界嚟講咧，我本人覺得咧係好似你儲郵票咧，咪有啲錯印嘅，咁我就覺得呢啲就好似嗰啲咁好珍貴嘅，我就覺得，所以我就咧係為住呢4款，唔係即係為住啲小耳朵而去買呢塊 Idea 嘅嘢，咁就因為我帶埋我男朋友去啦，所以可以俾我抽4個，啲人只可以抽2個，咁我就有4個啦，因為我帶埋男朋友去係好抵，件事抵咗啦。咁呢個就係Gift Idea 嘅收穫啦，咁然後就要介紹 Uppercase 買咗啲咩。唔好意思啊，呢條片比較長，大家忍耐一下啦，同埋請大家撳個 like 支持我啦，因為成日見到咧冇乜 like 咧，其實係好灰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好灰啦，咁希望大家 like 啦。好啦，廢話唔多講，咁我就買咗杯原子嘅嘢啦，我收埋咗呢個騰空啲位置先。咁首先咧就買咗呢一個杯原子嘅花佬，係啊，幾靚咯。佢後面都有套袋，係咁樣啦。咁另外一個藍色，一個粉紅色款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咦，杯原子小姐你好啊！係啦，大家睇唔睇到咧？係啦，喺後面亦都係坐喺個杯度啊，因為佢杯原子嘛，好難啊嘅。然後咧就買咗呢個，亦都係頭先嗰啲系列嘅貼紙，但係咧我喺 Uppercase 就買咗呢一款啦。Focus 係啦，咁就係朱古力系列啦，因為我好中意朱古力嘅嘢嘅文具，所以我亦都係會買啦。頭先介紹漏咗杯原子，仲有呢一個，因為我覺得 file 好實用咯，相比起呢啲杯原子嗰啲 figure， 因為我自己已經好多隻，所以我就買其他類別嘅嘢啦。其實比較中意佢呢個畫出嚟個着水彩風啦，好靚咯。最後喺 Uppercase 咧就有段小插曲嘅，不過就咁講啦。咁我就買埋呢個，介紹埋呢個先。咁我係覺得驚為天人咯，呢一個 design 真係。點解咧？開頭俾啲熊仔吸引，因為覺得好得意啦。咁後嚟咧，我再留心睇咧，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咧？佢係有金箔噶，呢個見唔見到啊？係好靚咯，我會唔捨得拆同埋用咯。呢一款係我可以話係我買咁多卷 MT嘅入邊嘅收穫入邊係最靚嘅一款咯，因為我對金箔真係毫無抗拒力，所以好靚咯。咁 Uppercase 咧，我本嚟係會員嚟噶，咁但係咧佢話我張會員已經過咗期，所以唔單止要沒收咗我張會員卡啦，而且我見佢有2件7折定75折先去買，但係點知我埋單嘅時候佢話嗰啲唔計咯，所以我就好嬲啦，係啦，所以我以後都唔會幫襯你噶啦 Uppercase， 原來你會蝦我。所以我會寧願去 Gift Idea咯，不過算啦，大家聽我花風啦，係啦。總之就有少少唔開心嘅經歷啦。咁跟住咧就會介紹我喺教協嗰度買咗啲，唔係 sorry 中南，因為我有教協嘅證啦，所以我就喺中南買嘢就折啦。冇錯。其實如果各位朋友仔想喺中南或者教協買嘢都可以contact我都會幫手嘅，因為我係有9折嘅優惠。好啦，咁我首先咧就終於買咗呢支微笑鋼筆。微笑鋼筆，咁就係細字款啦，因為啲人話細字款好寫啲啦，咁我就買。
然後咧就買咗呢個，其實出咗好耐噶啦，但係我之前就係買咗分裝，冇買過佢個即係成 pack 啦，所以我就買啦樽仔，即係 Amifa，因為 Amifa 嘅嘢靚噶啦，完全係零抵抗力。然後咧就買咗 Deco Rush， 係啦，水彩啦。我係想揾紅色嗰隻，但係揾唔到，就買藍綠色咯。我已經有蠟筆嗰隻，但係我一路都冇水彩，因為一路都冇時間買啦。最後咧就買咗啲印啦，呢個 Arial 嘅印啦，係啦，好靚啦。同埋呢個我覺得都係好 elegant 啦，呢個印咁就係有陣時可以吸落去啲信封嘅4個角落都好好用啦。買咗呢一個，其實我知道自己買貴咗嘅呢個，因為我知道淘寶平，但係唔緊要啦，我急住要嘛，咁就買咗呢個印泥筆，金色同紫色，咁我襯翻頭先呢一個嘅，係啦。咁咧今段嘅 haul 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題外話就係上一段片嘅抽獎結果咧已經公佈咗啦。咁但係仲有3位朋友仔未揾我啦。咁希望呢3位朋友仔可以快啲揾翻我啦。咁今段片就到呢度啦。希望各位可以撳個 like 同埋支持我啦，拜拜。